呢幾日咧，我女咧就同啲同學去咗行山啊，咁啊3日2夜，咁我咧就即係嚟咗南邊行開下啦。咁所以今日咧條片咧就喺酒店嗰度錄。咁早前咧我就即係拍咗一集，即係醫生會唔會講話即係病人剩翻幾多個月命咁嗰條片啦，都未必好多人中意睇。不過我覺得咧就即係生老病死嘅人生必經啦，有啲認識咧都未必係壞事。咁如果你真係唔係好中意睇咧，咁啊唔緊要啦，咁啊瞄咗佢，咁啊最尾咧都有貓片可以睇嘅。今日咧我就講一個叫做嘅 death rattle 啦，咁啊中文有啲譯做叫做即係瀕死嘅嘎嘎聲啊，嘎嘎即係啲象聲詞啦，即嘅幾啲咁有啲聲音。咁其實主要咧就係講緊一個病人咧，咁到臨終嘅時候咧，到最後一刻，通常都係最後嗰1-2日啦。咁啊嗰種即係唞氣嗰個呼吸嘅聲音。咁通常啲聲音咧就好多種形容方法咧，有啲人覺得好似好響嘅鼻鼾聲啊，有啲人覺得好似係喉嚨有啲水啊，即係好似啷口啊嗰啲咁嘅聲音啊。咁有啲人覺得就會係即係嘻嘻鞋鞋啊咁嘅聲音。大家想即係知道實際係點樣咧，其實網上面咧都可以 search 到啦。咁我哋就唔喺呢條片嗰度加呢啲聲音落去。death rattle 形成嘅原因咧就兩個方面啦。咁第一方面咧就係話即係人到最尾嗰刻嘅時候咧，咁啊呼吸嘅功能咧都開始咧就衰敗啦，去即係要有嗰個能量去支持一個正常嘅呼吸咧，都已經有困難啦。咁所以咧通常嗰個呼吸咧就會越嚟越慢啦。咁有啲時候咧可能會停好耐，跟住咧再呼吸一下，咁跟住再停啊咁樣再呼吸，即係變得好 irregular， 好唔規律啊。第二方面咧就係話到咗即係瀕死嘅階段咧，咁人嗰個吞咽功能亦都會產生問題啦。咁即係話咧正常嚟講咧，我哋譬如鼻腔有分泌物啦，有啲黏液啦，咁鼻腔分泌物除咗話流鼻水之外咧，佢哋都好多係倒流翻落喉嚨嗰度噶嘛。咁口水亦都係不斷咁樣分泌嘅，咁亦都正常咧就多餘嘅口水我哋都係吞咗落肚咁樣啦。咁再加上咧就我之前有條片咧講過話，即係點樣化痰咧，嗰個片都講過啦，即係話我哋嗰個呼吸系統個肺裡面咧，嗰啲細氣管咧就會不斷產生啲黏液㗎。咁嗰啲黏液咧就會經一啲毛仔、一啲絲嚟啦，一路掃上喉嚨嗰度，咁又係會吞翻落去。當到咗最後一刻或者最後嗰1-2日嘅時候，咁嗰個吞咽功能咧就即係已經唔得啦。咁所以咧呢一紮咁嘅黏液呢啲分泌物咧就會全部咧就積晒喺喉嚨啊、咽喉啊嗰啲位置，即係嗰啲位置都係好窄嘅。咁如果當個人呼吸嘅時候，嗰啲好窄嘅地方又積晒黏液嘅話咧，咁就會有一啲咧就嘻嘻嘅聲音啊，或者有啲好似啷口啊、有啲水啊咁樣嘅聲音出現啊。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即係稱為叫 death rattle 嘅聲音啦。值得要留意嘅咧就係話，其實呢啲 death rattle 咧本身咧就對病人咧就並不構成即係有咩不適或者即係會覺得好辛苦喎。純粹咧都係啲空氣咧就經過嗰啲黏液嘅時候嗰啲聲音嚟。淨係呢樣嘢本身咧就未必代表話病人呼吸唔到喎。咁當然到咗即係末期嘅時候咧，咁就病人呼吸有問題咧，都係一個即係都係一個常見嘅問題嚟嘅，呼吸困難。咁呢一個咧就如果第日有機會或者再講啦，我哋亦都有辦法去應付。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咧都會用方法咧將呢啲咁嘅 death rattle 咧就減低嘅。個原因咧就在於咧就係話喺一個即係善終嘅過程裡面，病人減低個痛苦當然係我哋即係首要希望做到嘅嘢啦。咁但係減低家人嘅痛苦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如果你唔好彩有家人曾經經歷過呢個過程咧，咁嗰啲你又會知道，即係你見到親人即係話有啲咁樣呼吸嘅時候有啲咁嘅聲音咧，好明顯咧就都會覺得好難過嘅。咁亦都可能喺以後嘅日子咧，個親人離世之後咧，喺個記憶裡面都係一個陰影同埋一個痛楚嘅來源。為咗避免呢啲嘢咧，咁我哋一般咧最簡單嘅做法咧，如果唔用藥物咧，我哋通常就可以做嘅咧，就係將個病人咧就可能係將佢打側瞓啦，咁等佢嗰個呼吸道嘅咽喉嗰啲黏液咧就容易咧流出嚟少少咧，咁咧就亦都可以咧就減低到嗰啲聲音嘅產生。咁有啲時候咧，如果個床咧可以即係可以將佢咧就即係傾斜咧，咁就將個床尾咧就較高少少，咁
個牀頭咧就較低少少咧，都會有利咧就呼吸道嗰啲黏液咧就流咗出嚟咧，咁就可以減低到咧嗰啲聲音。當然咧，我哋亦都可以使用藥物嘅，咁藥物都有好幾種啦。咁常用嘅咧，其實就係我哋即係大家可能都用過嘅藥物嚟嘅喎。咁呢個藥物咧就係即係我哋譬如話好多時腸胃炎咧，肚痛咪扭得好緊要嘅，哇揦住即係痛到面都青晒、飆晒冷汗嗰啲。咁你去診所或者去醫院睇醫生咧，好多時佢話：打唔打針啊？打支針咧就好快唔痛㗎啦咁樣。咁咧就打嗰支針咧，我哋叫打不士啦。咁其實嗰個藥咧叫 Buscopan 啊。咁呢種藥物咧，咁就通常打落去咧，半個鐘頭之內咧，腸抽筋嗰啲咧就會減少好多。打咗不士之後咧，有啲人會投訴咧，就係話：打完之後痛啊少咗啊，不過覺得好口乾啊，醫生點解咁樣啊？甚至有啲人咧會覺得眼矇喎，咩事啊醫生咁樣樣。咁其實咧呢啲都係預計之內嘅副作用。個原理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即係話個身體咧就好多地方咧都有一啲受體咧就可以俾呢個 Buscopan 呢種藥咧就產生作用嘅。譬如眼裡面有啦，個呼吸系統裡面咧分泌黏液嘅地方咧，亦都有呢啲咁嘅受體嘅。你打咗針落去，咁啲 Buscopan 咧喺呢個即係呼吸系統啊或者眼睛嗰度產生作用嘅話咧，咁喺呼吸系統咧佢就會令到個分泌減少啊，咁所以就會覺得口乾啦。喺善終嘅過程裡面咧，咁呢啲藥物咧就可以幫我哋咧減低分泌，從而咧就減低 death rattle 呢個現象。一般咧，如果即係病人有呢個 death rattle 嘅現象出現嘅話咧，咁餘下嘅壽命咧，其實多數都係平均都係1日到嘅啫，咁都係可以1至2日左右啦。咁但係通常咧就代表個身體嘅機能咧已經咧就衰弱到一個最後嘅階段啦。咁剩翻嘅時候咧都唔會好長啦。今日多謝大家收睇，記住咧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